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哋日更頻道啊。今日同大家繼續跟進一啲中國方面嘅資訊啦。咁富士康咧喺大陸俾人查稅啦，咁外國媒體咧佢又點樣睇咧？佢哋認為啊，呢一個查稅動作會唔會成為中國同外資關係嘅分水嶺咧？點解會咁講咧嚇？世界最大嘅電子產品代工企業富士康即係鴻海啦，就幫美國嘅蘋果咧係製造 iPhone 手機㗎，好多嘅生產咧都係嚟自富士康喺中國嘅工廠啊。而郭台銘喺2個月前就已經宣布投入台灣總統嘅選戰啦，曾經誇口啊，就話中國咧係喐唔到佢或者鴻海嘅。郭台銘當時指出，如果中共政權要沒收鴻海嘅財產呢，佢就會話 Yes, please do this， 然後就話到自己唔能夠聽從中共嘅命令，自己唔會俾人威脅啊。郭台銘呢喺9月份已經係辭任鴻海董事噶啦，但係仍然持有12.5% 嘅股份。咁北京方面呢，官媒環球時報喺22號報導啊，稅務部門依法對富士康集團喺廣東、江蘇等地嘅重點企業進行稅務稽查，自然資源部門就會針對富士康喺河南、湖北等地嘅重點企業進行現場調查啦。但後來呢，亦都有啲報導喺度講啊，就大陸中央就不滿你環球時報爆咗呢一單嘢出嚟啊，因為你爆咗呢單嘢出嚟，人哋就會認為啊，而家你大陸又喺度干預台灣嘅選舉啊，甚至乎咧喺度同人打助攻啊，咁令到人哋有更加多嘅選票或支持率啦。咁其實呢一個消息曝光之後，鴻海嘅市值3日之內跌咗5%，而鴻海智慧手機製造子公司富士康喺香港嘅股市就重創15%，鴻海生產網絡設備同工業機械人嘅子公司富士康工業互聯網喺上海股市亦都大跌16% 啦，即係話咧佢有上市嘅公司全部一齊插水跌啊，係台灣鴻海跌得比較少啦。而英國嘅金融時報就報道啊，而家呢一個做法咧就令人諗起北京咧係點樣令到中國最重要嘅創業家之一電商巨頭阿里巴巴嘅創辦人啊馬雲啊，令到佢知道自己嘅位置應該喺邊啊，唔好對中央指手畫腳啊。3年前馬雲曾經大聲批評中國嘅金融產業政策，然後呢，監管當局就對馬雲嘅金融科技公司螞蟻集團採取行動啊。馬雲最後就迫於退出自己嘅事業經營啦，而家變行雲野鶴啦。另外，亦都有分析師講到話，鴻海嘅遭遇可能會成為中國同國際投資人關係嘅分水嶺時刻。以喺中國累計投資僱用人數同出口規模嚟睇，富士康係中國最大嘅外資，過去30年係協助中國成為世界最主要嘅製造中心，而家就捲入咗瓦解全球經濟秩序嘅地緣政治勢力之中啦。中華經濟研究院嘅中國經濟及兩岸經濟關係專家就表示啊，而家已經進入去全球化嘅時代啦，全球供應鏈會被區域供應鏈所取代。咁啊，同時提到富士康同其他製造全球大多數電子產品嘅台灣企業唔能夠再將中國當做主要嘅生產基地啊，因為佢哋嘅外國客戶係要求佢哋喺東南亞、墨西哥或者其他地方。咁點解係要求佢去呢啲地方呢？咁因為東南亞你有廠喺度，咁可能咧你個稅去美國會比較平，墨西哥去美國個稅亦都比中國平啊。如果你中國直接想出口去美國嘅話，可能你都要中轉去東南亞或者墨西哥，咁當中咧係多咗幾個 percent 嘅稅㗎。對呢啲大型企業嚟講，幾個 percent 嘅稅係非常之多㗎啦。再加上而家加息大環境啦，佢哋嘅貸款亦都加咗息嘅，所以幾個 percent 就顯得好重啦。咁所以就希望佢哋會去東南亞或者墨西哥呢啲地方。咁呢個亦都係美國
同中國之間嘅貿易戰所造成嘅結果嚟嘅。咁有一個熟悉紅海事務嘅人士就表示啦，佢話而家紅海嘅管理層呢，就唔係好擔心中國最近所採取嘅調查行動，因為北京呢係經常對外國企業係查稅嘅，紅海子公司固定調查對象嚟㗎啦。但係由於呢而家啲人將查稅呢一樣嘢同選舉產生咗關聯，令到人擔心富士康或者紅海會捲入政治爭鬥之中。而有一啲嘅專家就認為啊，而家喺台灣嘅政治光譜入邊呢，最親中嘅就係郭台銘同紅海啦，但係就俾中國嘅領導層查稅對待啊，反映出而家北京係發生一個劇烈轉變啊！而除咗政治因素之外呢，其實紅海嘅高層佢哋認為啊，北京最新呢個行動係想警告我哋唔好將太多製造業嘅產能移出中國，以免喺國家面臨越嚟越大嘅經濟壓力之下，再多幾十萬人失業啊！咁但係其實而家好多中小型嘅企業呢，係慢慢將啲產能移出中國噶啦。咁富士康比較特別，比較特殊啊，因為呢，佢個規模太大啊，你一下子想要完全移走呢，都唔係一件咁容易嘅事啊。佢大到移不走啊，只能夠呢係將部分嘅產能就移去其他國家，但係由於佢所做嘅嘢都係偏向比較精密嘅工作啦，你如果一下子移過去嘅話呢，其實人哋係好難即刻去接到手啊，所以有一個過程咯。咁但係亦都有專家認為啦，喺而家供應鏈分裂嘅情況之下，北京嘅目標啊，就係希望自己本土中國嘅企業可以接手電子產品製造工作，甚至乎中國政府已經落埋結論啦，佢哋唔再需要好似以往咁樣依賴富士康啊！哇，咁原來富士康嘅事件呢係咁牽一發動全身㗎，除咗政治之外，仲有經濟、就業，咁各方面呢都喺度騰楞瓜楞騰啊！咁其實如果你富士康移走產能嘅話，最直接就當然影響到地方嘅經濟啦。突然之間好似鄭州咁啦，如果你富士康將鄭州嘅產能移走咗一半，即時有10萬人失業啊！10萬人失業，佢哋可以再做啲乜嘢啊？原本做開工廠嘅大陸而家就冇咁多嘅工廠可以請翻咁多人啊！一下子10萬人要消化，佢哋只能夠係做外賣啦。但係講個數據大家知啦，譬如係美團啊，佢喺之前呢就開放咗50萬個車手嘅僱用名額啦，係喳聲就冇晒㗎啦，連送外賣啊，你要做外賣員啊，都要爭崩頭啊！咁但係佢當中所講嘅嘢，我又唔算得上太認同喎。點解呢？咁大家都知啦，其實經濟冇想象中咁好啦。咁點解要喺呢個時候去做一啲咁樣恐嚇嘅動作呢？對大陸嚟講係完全冇益處嘅喎。按正常嚟講，就算收割你都會靜靜雞收割啦，點會敲鑼打鼓啊？咁樣嚇走啲外資，完全冇好處㗎。如果係中國嘅角度啊，佢寧願你啲外資呢可以遲走1年就遲走1年，咁起碼幫佢養住啲人，佢唔使咁一直諗辦法去解決個失業率問題啊嘛。就算你開放地攤經濟又好，靈活就業又好，但係呢啲呢都係治標唔治本嘅。有幾多人可以做地攤經濟做到發達㗎？係好少好少㗎，1萬個都未必有一個，最多俾你揾份人工或者當做副業咁做，你已經好巴閉㗎啦。咁只不過你擺咗地攤就唔當你係失業人口，好計數啲啫。就算網約車啊，而家都已經呢有部分熱門嘅省份係唔再發網約車牌照啊。點解啊？因為發得太多啊，成街都網約車啊，咁樣搞個市場大家都賺唔到錢啊，所以佢就控制數量啊。咁多種種因素加埋呢，呢個時候做呢樣嘢可能呢就得2個原因，一就係政治，二就係恆常去查，只不過咁啱就查到你紅海啫。咁但係無論邊樣嘢都好啦，都已經係對台灣嘅選舉方面造成影響噶啦。咁當地呢已經係攞呢樣嘢嚟大做文章啦。好啦，咁今集呢同大家睇到呢度先啦，大家有咩想講，下邊留個言啦。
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